以前做鹹魚呢度係大澳漁港啊，漁季嗰時好多漁船嘅，咁拍埋嚟大澳攞。呢度大澳係鹽倉嚟嘅，所以捉到魚一定係揾我哋嚟加工做鹹魚嘅。以前係好多鹹魚嘅，你睇啲相係知嘅，同家真係差好遠啊！夾埋1000幾百笪窩鹹魚嘅，因為漁民少啊，產量少咧，你想做多啲都冇。大澳都係得2、3檔啫，已經係差唔多式微㗎啦。淨係蝦醬係養唔到，養活唔到。一 like 等於10 book， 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喺香港有個地方，一落船就聞到蝦醬同埋鹹魚味。呢兩樣曾經養活幾代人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依家喺大澳都仲有幾戶人喺度做緊。我姓崔嘅，崔振華，我係呢個土生土長，我益昌嘅第2代掌門人。我益昌號咧由1933年一路演變落嚟，直到今時今日已經有90多年㗎啦。大澳益昌號係1938年由崔鑑元先生創立，最初主要售賣雜貨，後來改為賣魚，但由於雪櫃尚未普及，好難保存魚獲，因此之後就改為製作鹹魚同蝦醬。時至今日，位於大澳嘅益昌號係香港僅存同時擁有鹹魚同蝦膏蝦醬製造牌照嘅生產商。我哋係有咗幾十年嘅牌，攞個牌係都投資幾大嘅，一路演變落曬鹹魚啊，跟住曬蝦膏蝦醬啊，一路演變落去。蝦醬係一種銀蝦仔啊，磨爛嚟曬，蝦膏嘅鹽分係少好多啦，蝦醬嘅鹽分係多啲咯。首先嗰啲漁民拎咗蝦俾我哋咧，我哋將佢去咗雜質啊、海草啊、魚仔嗰啲，其實係揾個絞肉機咁攪爛就可以曬得蝦膏噶啦。就蝦醬咧就經過個鋼砂磨，就石磨咁磨幼滑啲咯，磨豆漿咁咯，喺個桶度。蝦膏咧就通常嚟講咧，1日就可以曬㗎啦，因為你係好薄㗎嘛，曬得好薄，好容易乾咯，一窩窩咁樣賣㗎。你係要不停咁反下去呢邊曬下，兩邊反蝦膏蝦醬，最緊要陽光，冇陽光就冇師傅㗎啦。溫度低咧，佢就唔發酵㗎，唔經過發酵就唔香嘅。頭先咧就睇完崔生點樣整蝦膏蝦醬同埋鹹魚啦，咁而家就即刻嚟到大澳嘅餐廳去食大澳嘅特產，試下呢個炸蝦膏豬腩肉先。佢咧係聞落去咧已經有陣蝦膏味，佢個蝦膏味咧係比我想象中淡嘅喎。原來我仲以為咧佢即係我估佢應該係醃過嗰隻啦，以為會好鹹啦，但又唔會喎。同埋佢炸到咧入面咧嗰啲即係佢豬腩肉咧 suppose 係肥啲嘅嘛，但係咧佢炸得咧炸走晒啲豬油咁樣咧，而家佢個豬皮都有喺度好煙韌，所以咧佢係越嚼越香嗰隻咯。佢嗰陣蝦膏味係慢慢越嚟越滲出嚟嘅，我覺得呢個係我真係未試過嘅嘢咯。因為以前我記得有啲冷商喺大澳搭即係起咗屋棚屋嚟曬鹹魚嘅，可以養活好多工人嘅，簡直好冇得比，多到你唔要，大家你冇產量啦嘛，啲冷商係咪都撤退晒，或者去到外國曬鹹魚啊，唔經你香港，你香港根本上係生存唔到啊！其他產品我哋一定要兼顧埋咯。我太太個禮拜都翻嚟幫手㗎，仔女都有費事翻嚟幫下手㗎。好簡單啫，其實做蝦膏蝦醬好鹹魚係好簡單嘅嘢，你肯曬太陽就得㗎啦，你唔怕陽光爆就得㗎啦。係好辛苦嘅行業嚟嘅。通常都係做鹹魚咧，你新鮮翻嚟咧，你又扣腮扣長，有啲係中意打咗輪曬，兩個方法都有人用嘅。啲鹹魚佢唔係話一次過可以起曬㗎嘛，即係可以起水㗎嘛。大條嘅醃耐啲，細條嘅醃少啲時間。即係以前咧，我哋根本上就係俾你個鹹魚頭咧，直接揾個布袋笠住佢都有㗎。嗰時個冇雪櫃嘅，密土嘅就比較需要嘅，即係個土到唔到陽光，即係曬嘅時間會長啲。有得開土咧，個土你揾啲棍撐住佢咧，好快見陽光，好快乾爽啦。佢個鹹魚都個土都香嘅。即係其實主要就係開土就會乾得快啲。係乾發快啲，佢見到陽光啊嘛，咁啊個土都係好食嘅。即係最好就鹹魚就半肥瘦，最好就係中間嗰水魚，同埋一定鹹魚嘅煎煮條件一定係好天。你唔好天呢啲鹹魚點嘅質素或者乾炸啊，味道會冇咁鮮味嘅，都要反㗎。你唔能夠曬死一邊㗎，一日反5、6次㗎。如果你唔反佢會曬熟㗎嘛。新鮮魚一定要魚肥就好食，但鹹魚一定要魚瘦就好食。
即係佢瘦身冇咁多個黃油，冇咁臭嘅油益啊嘛。個國家通常我都啲人都係半梅香嘅，半梅實最好嘅。我哋試下第二樣啦，就係呢度嘅魚香茄子啦。所以我頭先一上台咧已經勁香鹹魚味，好香鹹魚味。佢食落去咧，同平時出邊食嗰啲真係有少少唔同嘅。佢個鹹魚味真係好香，再加埋咧佢啲肉碎啦，同埋加埋啲鹹魚味咧，嗰啲肉香味好好。同埋魚香茄子咧，最啱就一定係餸飯，因為佢個餸係一定係偏鹹啲嘅。呢啲係咪就係崔生講嘅梅香？傳統味道要走得遠，唔單止要靠守業者，更需要識欣賞佢嘅同行者。大家好，我係永年士多嘅董事總經理，我叫阿俊。咁其中咧有一款叫做熟蝦醬。熟蝦醬同埋過去可能傳統啲你見到蝦醬就係熟蝦醬咧，係一個已經有製作咗嘅產品。咁所以我哋用一個最簡單嘅配搭，就係將菜同埋佢呢一個熟蝦醬去拼搭埋一齊。大澳嘅鹹魚同蝦醬或者會隨住產量減少而慢慢變淡，但正如益昌號咁，只要仲有人願意喺烈日下翻動每一塊蝦膏，只要餐廳堅持用本地食材，呢份屬於香港人嘅鹹魚味就唔會消失。